咁我哋首先咧同你講嘅咧就係咩咧？就係佢係分為兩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就係呢嚿嘢啦。呢嚿嘢咧，我諗咁樣啦。呢個咧係一個不鏽鋼嘅殼嚟嘅。OK，咁呢個咧就係冇指紋嘅不鏽鋼，所以你無論點樣摸佢咧，佢都係唔會有花，即係你唔會摸花佢啊咩，摸晒指紋喺度，鬼唔肉酸啊咁。佢摸極都咁靚嘅。OK，好啦，咁呢嚿嘢咧，佢專係咧就用嚟過濾化學嘅過濾嘅。即係例如氯氣啊、三氯甲烷啊呢啲咁樣嘅化學物質啊，或者係嗰啲不必要嘅水入邊嗰啲咁樣嘅化學物質。咁呢嚿嘢咧就專係用嚟咧做化學過濾嘅，就係一個先前期嘅過濾。嗱，而喺飲食水入邊咧，我哋其實要做兩樣嘢嘅，就係一個物理，一個咧就係呢個叫做化學過濾。尤其是咧加咗好多氯氣啊、氟啊呢啲咁樣咧，就對身體好差噶啦。理解唔理解？咁所以咧喺我哋嘅淨水器入邊咧，係要講物理同埋化學過濾。其實喺沐浴系統入邊都要講物理同埋化學過濾。但係有樣嘢可以話俾你聽咯，普遍嘅淨水器咧都唔多唔少做到物理同埋化學過濾嘅。問題佢做到有幾多嘅啫？咁當然最好咧，目前嚟講做到最犀利咧就係好似我哋咁樣，唔使用電都能夠做到自動斷水。呢個咧係一個高嘅技術嚟嘅。OK 我大膽講過其他嘅牌子係做唔到嘅。出邊而家嗰啲牌子咧，佢最多頂籠咧係做到呢個化學過濾，但係咧做到好短暫嘅啫。如果你真係攞個氯氣試劑去 test 佢嘅話咧，可能2個星期就打柴㗎啦。咁所以但係佢話俾你用半年喎，咁其實咧係呃你嘅啫。但係我哋咧就會喺成個系統俾你嘅時候咧，我哋有埋個 DPD 俾你去試，就話俾你聽，你要知道幾時你嗰個濾芯打柴，咁你就要換㗎啦。呢嚿東西咧已經咧係拎咗去咧香港檢定。即係安全檢定中心嗰度檢定咗，咁咧已經咧係攞咗咩咧？攞咗香港嘅安全標誌㗎啦，而且咧你咧見到咧 STC 佢係通過咗19項嘅驗證嘅，佢所用嘅濾材咧全部都係 NSF 認證嘅濾材嚟嘅。最外邊嗰個咧就係無指紋不鏽鋼，佢最大嘅優點係乜嘢咧？咁高強度啦、高衝擊度啦，即係撞佢都 OK 嘅。OK，咁而且咧佢使用嘅溫度範圍好廣，你可以用冷水。亦都可以用好熱嘅水，佢都冇問題嘅。OK 就咁嘅情況，而且咧佢幾隔熱嘅喎。你就用好熱嘅水啦，用咗落去都好啦。你手摸落去咧，你會發覺佢都唔會好辣手嘅。OK 暖地嘅啫。OK， 另外咧，因為不鏽鋼嘅原因，佢非常之耐用，無臭無味，而且咧對人體無害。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外殼，你可以咧扭開佢望下。OK， 就係咁樣嘅。OK 非常之耐用嘅。OK。成嚿嘢 ，OK 得唔得？咁而當然啦，剩翻入邊呢一嚿啦，呢嚿咧就係佢個濾芯 ，OK。咁濾芯入邊咧佢咧都係啦，就咩咧？就由2嚿嘢組成嘅，一嚿咧就係主要咧係入邊裝滿嘅咧就係一種叫亞硫酸鈣。另外咧呢邊咧入邊咧有個不鏽鋼嘅網係304不鏽鋼。另外呢邊咧出水咧亦都係304不鏽鋼。我哋唔用棉網，係用不鏽鋼網。OK， 咁我哋先講亞硫酸鈣先。亞硫酸鈣點解用亞硫酸鈣咧？有好多人就問點解唔用活性炭啊？咁活性炭咧同亞硫酸鈣咧有個好大分別。如果你用飲用水嘅，用活性炭係最普遍嘅。OK 但係如果你用沐浴水嘅話咧，你用活性炭咧就不切實際啦，就一定要用亞硫酸鈣。原因係因為咧沐浴嘅時候咧要個水嘅速度要夠勁啊。如果沐浴水速度唔夠勁嘅話咧，一來你沖涼唔過癮啦，唔舒暢啦；二來咧，你係好難撻得着個熱水爐，而且個熱水爐會着下熄下噶，所以咧咁係唔實際嘅。OK， 如果亞硫酸鈣咧，佢流速快嘅時候咧，佢個效能咧就比活性炭好，而且咧佢吸晒嗰啲東西嘅話咧，係可以咧係減少即係避免頭髮同埋皮膚嘅老化。OK， 咁同埋降低咗致癌嘅危害啦。所以咧呢個好重要，所以咧記住飲嘅水同沖涼嘅水同樣重要嘅。OK， 即個不鏽鋼網咧，嗰個密度咧都要研究嘅喎。我哋咧係專嚟積聚喺咩咧？就阻隔一啲比較大嘅果粒，但係咧就唔可以阻住個水流。OK， 得唔得？唔可以阻住個水流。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會影響嗰個熱水爐噶啦。咁所以咧，佢嗰個水流咧就點樣咧？就係佢要保持到嗰個叫做水壓穩定，咁而且咧要令到佢出水暢通。同埋咧唔會導致嗰個水溫咧係忽冷忽熱嘅。咁另外咧，因為用不鏽鋼網咧，佢嘅最大嘅好處咧就唔會好似啲棉芯咁樣啊，即係積咗啲垃圾之後咧，佢搭埋一嚿，咁變咗好似啲廁紙咁樣咯，搭埋一堆嘅時候，佢咪塞咯。
咁咧佢就唔 work 噶啦。用不鏽鋼網咧，另外個好處就係唔含有任何黏合劑，安全同埋衞生。OK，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濾芯啦啫。咁而咧，因為不鏽鋼網仲有個好處，因為佢304嘅不鏽鋼網啦，佢耐酸鹼 ，OK 嚇，呢個叫做耐腐蝕，同埋咧而且咧係耐高壓 ，OK，咁啊所以水壓幾大都冇問題，所以咧佢比較咧係容易阻擋到咧係水入邊嘅比較大嘅同埋中等嘅顆粒 ，OK，咁咧就可以隔緊一啲垃圾 ，OK。